婚禮嘅朋友咧，佢都知道呢個香薰咧係唔係咁容易可以用一個單手可以整得出嚟嘅，需要啲輔助嘅。咦？哇！係啦係啦！哇！你哋見唔見到愛嘅源泉不斷咁湧出嚟啊？其實我覺得佢哋做到咁嘅已經係非常之好啦。OK， 係啦。哇！真係，我覺得你哋嘅愛情真係越來越投入，越來越順利啊 ！OK， 兩位新人手兒 OK， 其實而家係一個有交杯酒儀式係咪？係啦，有請兩位新人，係啦，攞起你哋嘅香檳酒。首先等等，Stephen 你對住阿 Sonia 咧面對面發電先。我知道我哋大家都戴眼鏡，大家隻眼都係晒，所以睇唔到。再一次證明，大家俾啲掌聲，與阿 Stephen 發電好唔好？係啦，我知道你屋企係真係開發電廠啊嘛，係咪 ？OK， 我想問問阿 Stephen 咧，其實你知唔知道加杯酒係點樣飲法嘅？翹住手梗係翹住手啦，係咪？翹住手其實係代表你哋嘅愛情咧，能夠好似交杯酒咁天長地久。飲過交杯酒，天長又地久；飲過交杯酒，一世永無憂。OK， 而家有請你哋共進交杯酒。好啦，大家，等要慢慢嚟㗎，愛情係要洋溢㗎，好唔好 ？OK 啦。好嘅，非常之多謝晒兩位新人啊！即係我覺得佢哋兩個喺入交杯酒呢個環節咧係非常之陶醉嘅。啱先電力過完俾阿 Sonia， 然後兩位嘅交杯酒真係情到濃時啊！係啦，而家有請男方嘅家長代表上台致辭。有請男方嘅家長上台致辭。係啦。稍等一陣嘅，唔緊要㗎。其實我哋諗到乜嘢諗乜嘢㗎啦，係咪啊？其實係你覺得呢兩位新人咧，其實你哋係一路走過嚟咧，就係見證住佢哋嘅一個戀愛嘅經驗啦，係咪一個共同嘅成長啦？你對佢哋呢個有啲乜嘢更深一層嘅祝福咧 ？OK？ 唔緊要㗎，我哋其實係暢所欲言㗎，在座其實就非常之，大家俾多啲掌聲鼓勵下我哋嘅男方嘅家長代表好唔好？好嘅，唔緊要㗎，唔緊要㗎。各位親友，大家好，好多謝，好感謝大家咁上面嚟參加我小型國基同諸位嘅婚宴，我亦好開心感謝阿陳家老爺同埋陳家奶奶咁放心俾佢有成住許配俾我個仔，我好高興小儀咁幸運娶到一位咁聰明能幹、美麗大方嘅妻子。我亦非常歡迎你成為我哋屋企嘅成員之一。我會當佢好似我個女一樣咁，所以請阿陳家老爺奶奶你哋放心，我喺呢度祝福呢對新人執子之手唔識讀添。我幫你啊，我幫你，其實係執子之手，與子偕老嘅，係咪？與子偕老，冇錯啦。係啊。最後我都再一次感謝各位親友大家嘅嚟臨，多謝大家，多謝。係，大家俾啲掌聲。因為其實咧，佢嘅中文程度咧，其實係我覺得如果講英文咧，就非常之流利嘅。加上上到呢個台上邊，係更加令到男方嘅家長代表咧更加之緊張，係咪？
係啦，OK， 好多謝晒你嘅一分衷心嘅支持，好冇 ？OK， 而家有請我哋嘅男家代表支持咧，就係慢慢咁落嗰度，小心啊！係啦，而家有請我哋嘅女方家長上台代表支持嘅。今日咧就係我個女兒朱慧 Sonia， 同埋咧就女婿黃國基 Stephen 嘅結婚嘅喜宴。其實佢哋咧就係喺澳洲咧已經舉行咗正式嘅婚禮啦。今日咧我哋就請親朋好友同埋咧睇住佢 Sonia 長大嘅叔叔阿姨們，仲有咧同佢同事過嘅同事同埋同學們嚟一齊嚟同佢哋分享呢個結婚嘅喜悅。對於大家今日在座各位嚟到呢，亦都有從澳洲嚟嘅，有從北京嚟嘅，從香港嚟嘅，又從我哋廣州各個單位嚟嘅呢，我哋感到非常之高興，亦都好感謝大家喺咁百忙當中光臨呢個喜宴。我哋代表家長呢，就係對大家嚟嘅光臨呢表示呢個感謝。Sonia 呢，朱輝呢，大家都好了解啦。今日在座各位，因為今日喺女家，大家都好了解。好多都睇住佢長大嘅。今日呢，有啲阿姨呢，真係從蘇蝦仔嗰時呢，都幫佢沖過涼嘅阿姨都到咗嚟。咁大家都對佢比較了解呢，佢都係即係9年前呢個一個人去到澳洲留學，同埋後來嘅就業。咁所以今日呢個同學們咧對佢咧亦都好大嘅幫助。咁樣我哋咧都對大家咧喺呢度咧表示感謝。咁 Stephen 咧可能大家就比較陌生啦。咁佢咧就係做 IT 行業嘅工程師，咁亦都係咧呢個律師。咁佢哋嘅結合咧亦都好呢個天地之作。我哋家長咧都作為好高興。咁喺呢度咧，我哋都同佢哋兩個講。呢個剛才咧就親家都談咗咧呢個將 Sonia 咧交俾佢哋好放心，咁我哋亦都係咁樣將 Sonia 交俾咧 Stephen 交俾親家咧，我哋亦都係好放心。最後咧就祝願佢哋兩個咧父母呢一脱咧冇留低乜嘢財富俾你哋嘅，就要靠你哋自己嘅獨立，靠你哋自己喺呢個社會上面咧點樣做人做事。亦都咧呢個今後剛才主持亦都咁講啦，要同心，要一心一意，一生一世，永遠同心，幸福美滿啊！再一次多謝大家嘅光臨，多謝。好啦，多謝晒Sonia嘅媽咪咧，真係一番肺腑之言啊！而家有請 Sonia 致辭。我都係仲係好感動，唔知道講乜嘢，但係我一定係要先多謝爹哋媽咪。大家俾啲掌聲，講緊呢啲係真係真性情流露嘅，真係。好多謝你哋9年前支持我一個可以話當時候比較任性嘅決定，乖。就要出去讀書，好多謝你哋，所以我要同你哋講一個。非常之感動，我都知。爹哋媽咪一路都好錫我，好支持我。9年以嚟對我一路咁照顧，一路都好支持我做任何決定，包括我要決定以後移民喺澳大利亞。我知佢哋一定好唔捨得我離開佢哋身邊，但係為咗我自己將來就想佢係非常之支持我留喺嗰邊。更加係呢個決定，我留喺嗰邊，所以我遇到 Stephen， 所以我覺得爹哋媽咪一路咁錫我支持我，真係好多謝佢哋。仲要我第二多謝嘅係我老爺奶奶，唔係當年你哋一個決定從丹麥咁遠嘅北歐一個城市帶到佢哋，
澳洲移民，可能我哋今日都唔會企喺度，我哋相知相愛同結婚呢個決定。仲有好多謝你哋兩個老人家，我喺度同你歌勞勞。另外，仲有好多睇住由細睇到大嘅叔叔阿姨們啦，好多朋友啦，由小學即係識咗20幾年，小學都中學同學，全部都好關心我。到後嚟一齊做嘢嘅同事們啦，大家都好錫我，好照顧我。就算我而家去到一個咁遙遠一個地方，你哋都係對我好，都好關心我。所以我喺呢度多謝大家今日嘅嚟臨，因為每一個人對我都好緊要，好你哋起到個作用。如果可能，你哋每一個人做咗每一件事，都可能影響到我嘅決定。所以我今日要多謝你哋，好多謝你哋。咁歡迎大家今日嚟到呢度見證我同 Stephen 嘅體驗。所以我希望你哋好好享受今晚，多啲嚟同我影相，多啲嚟同我傾偈，跟住好快我又要出翻去啦，我又會好唔捨得大家。所以好好享受今晚，多謝大家。喺兩位新人一番咁感人嘅一番致辭之後咧，但我希望兩位有少少你哋表示愛嘅支持，大家想唔想睇下？想唔想睇下先？其實最 sweet 嘅感動嘅呢個環節就係你哋兩個咁嘅情況㗎啦，係咪？但係我覺得咧，其實Stephen 咧係相對嚟講咧係比較一個成熟、比較穩重嘅一位男士，相對嚟咧係一個比較真性情嘅女士。所以呢個環節，我希望你哋有少少呢個突破，能夠以示感謝你哋在座咁嘅一位親朋戚友，好唔好？好嘅，而家有請你兩位呢一個嘴嘅儀式啦。你要講英文，中文唔好。KISS kiss 冇錯啦 ，OK。嗱，大家數數啊！喺呢首歌未播完之前咧，係唔好放過佢哋啊，唔好留手啊！係，我數1、2、3，兩位新人開始啊！你喐緊啲啊！1、2，2個半，2個大半，3。哇！真係非常之 sweet 啊！唔好停啊！千祈唔好停啊！繼續啊！快！我仲未講完喎 ，OK 啦 ，OK。咁而家咧有請兩位新人咧準備入席。咁但係呢個首先同時咧，我會代表所有嘅親朋戚友咧，對你哋送上一個百年好合，永結同心。希望你哋仲有一樣嘢就係早生貴子，你哋話好唔好？好。嗱，呢啲係你哋在座嘅親戚朋友嘅一個心願啊！我哋都希望喺不久嘅明年，馬上見到你哋嘅呢個一拖二啊，三拖三嘅，我再做多次你哋嘅主角，好冇 ？OK， 而家有請我哋兩位新人慢慢咁行入呢一個愛的舞台，隨咁入席嘅 OK。係啦，而家我哋呢個晚宴係正式開始嘅。咁而家呢個晚宴開始嘅時候，同時咧，其實係有一段佢哋喺澳洲嘅現場回放，係即將回放嘅，所以喺大家細咁品嚐美食嘅時候咧，係留心再睇睇佢哋現場嗰啲片段。OK， 多謝晒各位。